玩具開箱。今日開箱嘅係 Pokemon 寶可夢嘅桌上冰球。中意呢啲公仔㗎。呢個好尖㗎，呢個膠剪係咪？會夾咗隻手㗎。係啊，嗱，你自己試下。哇！呢個拉出嚟。哦。睇下。好難拉喎嚇！哇！咁樣咪得咯，嗯，咁樣咪得咯。有啲乜嘢啊？有個說明書係嘛？安裝流程說明書，嗱，你要跟住呢啲，你要跟住呢啲去安裝啊！嗱，呢度。差唔多。睇唔睇？佢講咩啊？佢要話揾 A4同埋 A9裝落去呢兩邊喎。咁你咧要可能啲嘢喺呢個盒入邊啊，要拆咗佢。我都唔識睇。爸爸幫你剪咗佢。 OK。OK，你試試。我玩到呢個啊！小心手。係咩嚟㗎？呢個啊，我唔知喎，一間睇下說明書有喎，佢可能係嗰啲計分數嘅工具嚟㗎。有好多工具喎。嗱，呢兩個係啦，呢兩個就裝喺呢個位嘅。抌咗去一邊先。仲有呢個。呢個咧可能要插喺呢度喎。我都唔知點樣。要睇說明書咯，所以我唔知喎。佢送俾你玩嘅係咪？貼落去係嘛？黐落去呢啲。呢個係腳嚟喎，呢個要爸爸裝咗俾你先至玩得㗎。呢啲係咧嗰啲推嚟推去嘅嘢喎。係啦，我哋有螺絲啦。
要扭呢個嘢落去㗎嗱，因為咧呢度咧睇下有兩個螺絲窿喺度嘅喎，你睇下女，你睇下呢度有兩個螺絲窿喺度嘅，嗱一粒、兩粒，睇唔睇到啊？好啦，我哋擰咗螺絲落去先啦。喺男裝呢度，佢呢個螺絲批咧，佢呢個六角匙咧，好難扭嘅呢個。我哋試下用翻呢個正常嘅螺絲批，好啲啦。整完一邊，仲有另外一邊，個螺絲又太細粒啊！好啦，兩邊就裝好啦，仲要裝個腳。將桌子翻過來，將4條腿放在桌子上，用螺絲固定桌腿。每個桌腿就有2粒螺絲，1、2、3、4，即係8粒螺絲。4隻桌腿。螺絲，
好啦，4隻腳都裝好啦，仲有啲咩咧？3打開底部放入電池。呢個係 number 4貼紙，貼紙留俾你貼啦，好唔好啊，女？啊？呢間留俾你貼啦，呢啲。好啦。呢個玩具係唔夠工具開呢粒螺絲嘅，放電池嘅。我哋要準備個細啲嘅螺絲批開個電池先得。3粒 AA 電池嘅要，佢又冇提供電池嘅呢個，所以係玩唔到住嘅，要自己額外買嘅電池。你貼咗其他閃閃貼紙先啦，係啊，貼喺邊度㗎？藍色同紅色嗰啲係啦。哇，好靚啊！之後做呢個動作。咗啦。另外紅色嗰個咧，
一粒粒咁玩好唔好啊？攞晒上嚟先。OK， 玩你嗰個先啦，好冇？誒，我哋未開電喎。OK， 你先啦。哎呀，咁快俾你。OK， 到我啦。準備好未啊你？準備。嘿，哎呦，嘿，哎呦，嘿，哎呀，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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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哇，嘿，嘿。唔好入自己。喂，係啊，唔好入自己啊，入自己會輸㗎。喂，哎呀，爭啲又輸俾佢添。哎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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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，爭啲輸俾佢添。哎，哇，好恐怖啊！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哎呀，俾我贏啊！好啦，我就贏俾你睇。哎呦，兩個一齊啊！呀，好啦，你做咩啊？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擋住！哎呀！哇！擋住！我擋住！哎呀！我擋住！我擋住！哎呀！又俾佢入咗啦！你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咗？喂！準備好啊！開始噶咯喎！準備好。哇！入咗一個。喂！我準備好。哎呀，入咗邊？俾佢。你又入咗啊？我入咗自己嗰度，因為我贏咗啊。啊，可以啊。好，你又要咩啊？你又要藍色嘅。仲有幾多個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。呢仲要爭過嘅，去咗邊啊嗰個？喺度啊！開始㗎啦！ Ready， 我一次過入。好，1、2，哎呦，自己入咗自己。你又可以食一個。唔使啦，肚痛㗎，食得多爸爸會肚痛㗎。我嚟同。係啊，你都唔好食咁多啦，肚痛㗎，知唔知啊？食得太多，爸爸幫你整翻好。OK，ready？哎呀，俾佢入咗粒添。哎呀，你自己入咗自己喎。嚟多次，我想玩分啊！想玩分啊？可以啊，嗱，3粒紅色係我嘅，嗱3粒藍色係你嘅，好0分。哎呀！好，好。OK。1、2、3、go！哎呀，俾佢入咗添。喂，你有1分啊，好似。啊！係啊，係啊。喂。喂。
好危險啊！哎呀，又俾佢入。哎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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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，佢好厲害啊佢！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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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，入咗嚟！好啦，到紅色啦，準備好未？我冇啊！準備好未？嘿，嘿，哎呀，入咗一粒啦，我有1分，得啦，1分啦，入咗2粒。 1粒咋？哎呀，到佢有1粒喎，我又有呢度。咁多啦，哎呦，又俾佢入咗嚇，你贏咗啦，6粒入晒啦，咁樣就分享到呢度啦。 1分咋你？如果你哋將我哋分享，就立即訂閱我哋頻道啦。拜拜。